我真係估唔到，我好翻可以出院嘅時候，哥哥離開我哋啊 ！Michael 實在係非常之偉大，直到最後佢仍然堅持以一個格鬥家嘅身份作戰到底，到咗佢用最後嘅一口氣，然後先死。好對唔住啊 ，Michael， 都係我婆先至會搞成咁嘅。如果唔係我將我全部身家50皮買你贏嘅話，你就唔會為咗我贏錢俾佢哋打死。好對唔住，阿里巴巴啊，彼得咯，算啦，都係由得佢啦。一日最衰都係我啊！瞞住大家，真係 very sorry 啊！好啦，手術非常之成功啊！佢已經冇乜大礙啦。Billy， 係啊，都係全靠你輸俾佢啫。咁真係好啦，好彩我同 Michael 嘅血型都係 AB 型啫。好啦，我要快啲通知大家先啦。等一陣啊，等一陣先啊，阿珍。你今次救咗我呢一件事，唔好話俾大家知啊！不過啊，而家大家出邊等得好心急喎。阿珍啊，你仲好虛弱啊，千祈唔好亂喐啊！如果而家咁樣，佢太仔同阿波利亞蒙面人打嘅話，太仔一定會輸，呢一點我好清楚嘅。唔係，應該係話阿珍你同我都好清楚，而家嘅太仔，佢啲爆炸力都冇可能會贏嘅。你話係咪？話俾我聽，太仔嘅力量來源係乜嘢？係嚟自對抗罪惡嘅憤怒。冇錯啦，就因為咁，所以當我俾阿波尼亞蒙面人打死咗啦。你聽我唔好亂喐啊！除咗咁樣，冇嘢可以幫到太仔噶啦。所以拜託你，阿珍。咁即係話要我做一場戲呃晒呢度所有嘅人啦。哎呀！Michael 佢死咗啦！對唔住啊，安妮呃咗你，不過要再引發你嚟自非洲森林嘅力量，只有呢個辦法啫。埋咗呢副棺材之後就要開始比賽，雖然呃咗大家，不過呢啲都係 Michael 嘅意思，我都唔想噶。太仔。喺 Michael 安息嘅墓地上面，可以種翻棵樹喺度。過段長時間等 Michael 嘅身體融化，同呢度嘅土地合二為一嘅時候，就會開花結果。就好似非洲森林啲樹咁，喺非洲大象死咗之後，就會變成土地嘅一部分，令啲樹木發芽生長，變成成個森林。我相信 Michael 嘅精神都會同棵樹一樣繼續生存落去。實在太感動！肥料，話咁多肥料，跟住肥死佢呀！安妮啊，尋日嗰件事你冇事啦嘛？師傅啊，已經夠鐘噶啦。好啊！今次呢場錦標賽已經進入決賽啦，剩翻兩位最強嘅選手爭冠軍啦。究竟佢哋兩個邊個係格鬥之王呢？今日呢場比賽就會得到答案噶啦，係阿波尼亞蒙人，定抑或係非洲森林之王太仔呢？太仔，師傅啊，有啲咩唔妥啊？真係其他我見到 Michael 嘅，唔係啩？你睇下。唔係講笑啊，真係 Michael 喎！喺第一段第19號，左邊數過嚟，因為17個位啊！佢老鬼千里眼嚟㗎！係啊！一但係你冇啦，喂，幫住揸住嗰副棺材，而家邊位走出嚟揾我哋啦！唔係我哋嘅。我呢個擺立我呢十萬古仔冇打剩計，剩好唔到啊！嗌乜鬼啫？快得神多就可以贏啦咩？搞咩啊？發生咩事啊？阿波尼亞蒙面人，喺紅色嗰邊係阿波尼亞蒙面人啦，對手係森林之王太仔。傾住，哎呀！原來佢咁多 fans 喎！你咩就掛住搶鏡？兩位行出嚟！
你今次唔使知仲有命翻返去非洲，你唔使知有命落擂台啊！真啊！好啦，睇下今日個賠率係點啊？係8-2啊，形勢可以話一面倒啊！咩話？得2倍？搞錯啊！買到咁熱，我老婆瞓身落去都唔贏得幾多啫！記住啊，太仔，你要俾心機啊！太仔一定會打贏嘅。係。俾啲心機啊，哥哥。呢一場殘酷嘅錦標賽，完全冇咩值得令人覺得開心嘅嘢。唯一可以令人覺得安慰嘅，就係高根家族嘅幾兄妹又可以再喺埋一齊。佢哋6個已經足足分開咗20年啦，全靠太仔今次嚟先至可以衝開一切嘅障礙，一家人團聚。冇錯啦，而家就要同大家講呢場比賽嘅規則啊！每個 round 咧係3分鐘，一直打到分勝負為止，冇時間限制㗎。咩話？你哋真係冇用，咁都殺唔到落到，求俾佢知道再做人每隔1個鐘頭就要打一次針，你哋真係失敗。唔使1個鐘就搞掂啦。我已經準備好，隨時可以即刻幫你打針啦。只不過同佢打都係冇用，唯一嘅辦法就係拖延時間。咁等佢藥力過咗，佢嘅力量就會減弱，到時就要把握時間打低佢。係今次要搞多啲無謂嘢啦，大家都知唔知？我諗佢已經發現咗你啲再做人嘅弱點啊，所以千祈唔好猶豫，一定要速戰速決搞掂佢啊，知唔知啊？冇問題啊，你即管放心啦。好啦，呢個再戰啦，太仔，俾心機啊！搞邊科啊？打過嚟啊！好犀利啊！師傅呢招可以令到令到嘅膝頭都歪埋，咁佢就唔喐得啦。果然有料到啊！呢招咪係世界格鬥技嘅絕技 Super Killing Mission 嚟嘅。點解哥哥佢會識用呢招嘅？好嘢啊！然後再綁住佢手腕，想喐都唔得啦！正一係蠢材啊！就算你哋點樣攻擊佢嘅關節啊，阿波尼亞冇人都唔會覺得痛。係咩？我都知啦，不過我唔可以再忍，就行將你屈到病。係啦，咁搞法，佢個手腳會完全唔喐得嘅喎。其實唔識得痛，並唔係你哋再做人嘅優點，而係缺點嚟嘅。太仔佢今次用呢招真係用得好啊，搞到個力度一動都冇。係啊，不過咁樣個師母，師傅佢根本咧冇可能識得用呢招㗎。究竟佢喺邊度學翻嚟㗎？尋日咯，我 shopping 嗰陣經過書局買一本書佢睇啊。等陣先啦 ，Henry， 你咁得閒睇鹹書，不如睇下呢本仲好啦，對你有益㗎。呢本咩書嚟啊？佢或者可以幫到你對付嗰個蒙面人㗎。嚇，唔通師傅佢可以一晚就睇晒成本書，仲學識呢招絕招啊？我諗應該係啩。你嘅收場就好似 Michael 同阿 Mark 嗰兩個白痴仔咁，俾我打到皮開肉裂，然之後就死喺台上面。你實在太囂張啦！你已經唔係人，你只係一部淨係識得殺人嘅機器嚟啊！收聲啊！流力拳！真係犀利啊！呢啲先至係師傅嘅實力嚟啊！冇錯啊，太仔佢真係好功夫，太仔飛隻嘅力量已經全部翻晒嚟，而家就算李三腳啊，都唔係佢手腳啊！冇理由會咁嘅喎，力度係麥斯女裏邊最強嘅改造人，冇可能連續俾人打低2次。係啊，勁抽啊！師傅力量始終係number one啊！打到好太仔，加多拳啦！力度，打啦！旋風腳，我頭啊！哦，好犀利啊，太仔！好嘢，一氣呵成，唔好停啊！我頭啊！冇理由噶喎，佢明明係改造人嚟噶，冇理由會覺得痛噶，點解會咁？老豆哥哥，救我啊！好痛啊！吓，唔通佢已經記得翻啲嘢？老豆哥哥，快啲嚟救我！好辛苦啊！哈，果然冇錯啊！你已經記翻起綠道就係你嘅哥哥啦！太仔啊，我行過埋啊，可能係陰謀啊！吓，唔招啦！呢招果然使得 ，Mr. Q 諗條好橋，叫我做場戲，等你行埋我身邊。點知你個傻佬真係上當。呢班衰人太狡猾啦！頭先你都答得我夠啦，係咪好過癮？不過而家輪到我打不夠盤啊！太仔，你究竟做乜嘢啊？冇可能連咁弱嘅拳都避唔開嘅喎！今次逼啤晒，你呢對眼定係俾
最後嘅絕招，雙龍出海，太仔快閃開啊！